因為 AI 嘅存在，心理醫生就嚟要失業㗎啦。現今嘅社會資訊真係非常之發達，每一日我哋都可以喺唔同嘅社交平台嗰度知道咗好多唔同嘅資訊，就好似教識咗我哋好多嘢。但係當嗰件事發生喺我哋自己身上嘅時候啦，我哋突然間就石化咗、stun咗，唔知接落嚟應該點樣做。喺咁嘅時候呢，就會有一句說話發生咗，我知道啊，但我做唔到。今日呢，我就突然間好心血來潮咁樣將我知道啊，但係我做唔到寫咗喺 DeepSeek 嗰度。嗱，大家都知道 DeepSeek 係 AI 嚟㗎吓，佢就同我講到呢一辣嘢。嗱，你哋睇下講咩嘢？呢個其實係第二篇嚟嘅，第一篇啊，仲有另外一樣嘢。呢兩篇嘢呢都係大同小異嘅，但係當我讀咗呢兩篇嘢之後啦，我心情莫名咁樣去舒暢咗，所以我突然間覺得心理醫生你係咪愛失業咗啊？AI 已經聰明到將我所俾佢問題形成一個文章，仲有主題添。個主題係認知與行動嘅衝突以及解決之道。哇！佢直頭講咗我所有可能面對嘅困境，就係可能我做咗一個好長嘅計劃，但係我第二朝瞓醒照舊。又或者一段正確嘅關係係需要溝通嘅，但係我一開口就變成指責。呢啲所謂嘅困境，佢都一一咁列明。你知唔知係幾咁恐怖嘅一件事啊？除咗列明你嘅困境，佢仲俾你知道，其實你可能係因為認知系統啦、你嘅習慣系統啦，同埋你嘅情緒系統撈亂咗，至搞到你當下失控。哇 ！AI 都識安慰人嘅，你知唔知？最犀利嘅地方就係呢個 AI， 佢感受到你嘅無力感啊！佢仲會教你點樣去解決你而家面對嘅困境。講老實啦。喺嗰個情況之下，我哋仲要朋友嚟做乜嘢啊？好多人都話 AI 畢竟係 AI 係人做嘅，佢可以代替到好多人嘅工作，但係絕對代替唔到人哋嘅人性。但係經過我正話所有嘅問題啦，我發覺佢係有人性㗎，佢係識得理解我嘅感受㗎。咁呢個會唔會係佢哋嘅陰謀呢？等我哋個個都依賴佢哋嘅時候，佢哋就教我哋點樣無情呢？我知道而家 AI 已經影響咗好多人㗎，但係睇緊呢個視頻嘅朋友 ，AI 其實而家係幫緊你啊，定係阻住你搵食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公道咁去講下呢？